含義好大癲喎！我拍嘢都好大聲。哦，好味金龍豬卷，呢個真係好好食，我已經等唔到啦！啱啱已經過咗3次啦。講究，我靠呢個起家㗎。你呢個玩法有幾特別啊？喂，揸住，係講鹹濕嘢啊！唔信你。咁我食咗好多海膽，其實勁奢侈咯。而看邊上邊有單整喺度，我心哇靚仔，1000萬。喂呀！今日咧就係白色情人節啦，然之後咧我就約咗一個男嘉賓嚟同我一齊約會食一餐晚飯嘅。有位男嘉賓出嚟，發哥耶！咁今次咧我揀呢間日本餐廳咧，就我自己食過一次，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食，冇伏嘅真係。我見你介紹都一定 OK 啦。我見到佢 menu 有樣嘢好犀利，我陣間一定要嗌。哦，你咁快已經睇咗？入去咯入去咯，嚟啦！今日情人節好應節喎，我哋有一個，我哋有嗌呢個㗎。我唔知啊，冇嗌都照嗌啊，戰神鍋喎。佢呢個好有含義，好大癲喎，叫戰神喎。喂呀！我哋咧而家咧係想等齊晒啲嘢食先啦，跟住先一次過拍個封面，咁樣好似會靚啲。我好 feel 到我屋企嗰兩隻狗仔咧，你嗰時唔好食嘅，唔好食嘅。我哋就係呢兩隻狗仔，係有啲似。係咯，就係。寬叔，哇！我都想影。我 OK 噶，我夠啦。哇！你嗰個流晒出嚟啊！得啦，我唔係啊，要食啦。你做咩望住我啊？一啖光晒落去。Beautiful。嗰陣牛味重好重。係佢唔係佢加到個醬，佢唔會太濃，佢搶咗個華哥味。同埋個牛都好滑咯，好好食啊！呢個係真係食完之後，我覺得即刻想停一陣，俾嗰陣牛味流多陣，好啊，跟住食呢個。我哋塗晒佢。佢冧咗。我已經決定咗開始用手食嘅模式啦，我洗晒手㗎啦嘛，係咪先？唔怕氣啦，忍唔住啦。哦，有佢上面嗰個海膽。真係好大嚿咯，佢個海膽係。同埋佢應該唔同品種嘅，佢呢隻海膽同另外佢擺上去呢啲海膽又係唔同顏色嘅。哦，係喎，你唔講我。講究。哇！試下先。一啖白色。喂，梗唔得啦，你想睇咩啊？係啊，就係我嗰個感覺係好似係好清新嘅，即係佢有炸又剩咁樣啦。但係咧，佢入邊嗰啲味咧係唔生嗰啲鮮，完全唔鹹嘅，放心。同埋我覺得咧好奢侈咁樣食法，咁大片海膽，我一個人食晒金龍豬卷。請，呢個真係好好食，我已經等唔到啦。啱啱已經過咗3次啦。試下先。你黐下先，係。哇！你可以一個口食晒㗎嘛？我想你得嘅，相信住你。佢咬完之後，佢留喺呢個口嗰個臼齒嗰位度，佢蛋黃咧係真係做到有啲似仲見過溏心蛋咯，即係佢溏心蛋嘅再高級好多嘅版本，係入口即溶咯。佢而家仲有喺度嗰陣味，佢係蛋黃撈埋嗰個海膽嘅嗰陣香味一齊剔醬，其實嗰條脷咁樣噶嘛，係咁樣噶嘛。好大聲啊！發覺。拍嘢都好大聲。發生咩事？唔係喺呢即係條脷咁樣噶嘛，喺呢兩個中間嗰個位嗰度好多口水分泌緊出嚟㗎，嗰個味。好誇張，好食哦！黐線啊！下一個餸我哋試金酒杯，點食法啊？呢個又邪我啊！多謝。好邪我啊！佢個樣咧睇落咧，你咁樣包完佢係一個迷你嘅小手卷咁樣，好得意啊！我哋
知道你哋啲海膽好靚，佢會留喺你個口入邊，嗰陣味留 stay 好耐。嗯，睇下，好細個好似小手卷咁樣。嗯，我覺得呢個咧好食嘅地方咧，係佢唔使再額外加調味，因為咧佢啲魚子本身已經係鹹㗎，已經代替咗平時可能要落豉油啊嘛。但係魚子掉咗嗰陣味出嚟，好味。呢個咩名堂啊？呢個係我記得。我發明嘅，驚啊！我靠呢個起家㗎，我同你講。哇！蝦卷，呢個係尖東踎咗14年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雞皮蝦。呢個完全係手工嘢嚟喎，咁樣講。嚟啦，係你啦食。啊！哇！因為隻蝦已經彈，佢個雞皮咧，要仲要佢包得實啊！你咬開佢嗰時咧，佢雞皮就爆開咗，跌鬆開噶嘛。跟住入邊隻蝦嗰個彈牙嗰個口感係一齊叭聲咁爆出嚟。到你，俾你講晒啦，都俾啲機會我啊！唔得，到你。我想講，其實隻蝦唔得，即刻俾下佢。我變咗0分啦！我哋要研究點樣做福田。你即刻變咗學霸，變咗好似學渣咁嗰啲咧，小組討論嗰啲咧，俾上一個講晒，我講咩好啊？我就係覺得個蝦係一咬落去嗰下咧，我係估唔到佢彈牙程度係有咁誇張咯。因為本來我只係預計佢係一隻普通嘅蝦，跟住加啲雞皮咁樣，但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咯。同埋佢個雞皮咧係真係好似啱啱講挑走晒啲脂肪，係完全唔會覺得佢係好肥膩啊，係好乾身清爽。又係一個炒嚟嘅。得唔得？確認咁呢個係要篤穿咗個蛋漿先嘅，係嘛？下邊係當飯，中意呢下。平少少幫我整嘅，你冇得食。試下先。有冇加埋華沙皮啊？冇啊！哇！我覺得佢蛋漿完全係個精華咯。因為佢嘅嘢食之所以咁邪惡咧，佢好多嘢都係會有好多海膽啦，跟住好多蛋黃啦，同埋好多吞拿魚蓉。呢3樣嘢撈埋一齊咧，邪惡到爆，應該個個都會中意食。但係我發現咧，覺得佢呢個牛肉咧，你一定要滗埋少少華沙皮。我啱試咗一啖係冇華沙皮，我一啖係有華沙皮嘅，係完全唔同。佢呢個華沙皮咧，佢唔係公鼻公四你嗰啲，係供食物提鮮嘅嗰一隻新鮮華沙皮嚟開就咁拍，佢係完全唔會係。我又想試下添，我會唔會辣到不行咧？唔會啊，唔會，呢隻完全唔辣嗰隻。咦，唔信驚啊！我係唔信你，因為有啲不掉會講大話噶嘛，我好驚你講大話，不掉眼都震埋，即係拍咗就眼都震埋。唔辣啦，唔辣啦。係喎，真係 OK，同埋唔知點解我食到係甜甜地喎，就真係係啊。所以你一定要加埋個 wasabi 落去。我真係冇試過就咁食 wasabi 喎，估唔到喎，好接受。wasabi 撈蛋漿再撈埋個牛，咁樣抿一劈喺下面，跟住當壽司咁樣整佢拍落去，就係用手。誒係喎，見你琴日 po 咗新片，喊到肥哩肥嚟喎，係發生咩事啊？我走咗去西藏嗰度，我都係2年前啦，2年前嘅片尋日先 po。咁啊，我去咗西藏嗰個叫古格王朝嘅地方。我走咗去山腰咧，佢有間廟。佢入邊咧好多壁畫㗎。話見到好多嗰啲佛教嘅嗰啲護法神啊、四大天王啊咁樣啦，同埋有好多嘅唔同嘅神佛嘅頭像喺個畫度，擺喺度。我望多兩望，我突然之間好似係我由細到大所有嘅朋友、大中小學嘅同學、親戚、朋友、同事、家人，全部一齊喺我個腦入邊係咁閃晒出嚟。我記得佢哋，我記得佢咩名添。閃晒出嚟，跟住就突然之間個人啪一聲行翻出去就喊。但係嗰種感覺係舒服嘅，舒服㗎，係真係喊到係細細個俾阿媽打谷住喺嗰個心入邊。呢種感覺咧，你睇到嗰個畫面有少少似咧，有人話咩人臨死之前跟住會再 loop 一次生前嘅嘢，係咪嗰啲？係咪嗰啲啊？又有啲似，但係唔知點解少少嘅觀眾你知嘅話俾我聽咯。有啲人係話我前世今生前世嚟過呢度，所以今世嚟到呢度就 loop 翻啲記憶出嚟。即係你見到啲你冇見過嘅畫面啊？唔係，我又唔記得晒有咁多記咯。即係你放翻出去啦，將嗰啲嘢。係啦。但係嗰種感覺就好衝擊。哼。哇！搞到我都想去喎，你咁樣講到。係有唔同人有唔同地方㗎。我有啲 friend 話佢哋去不丹嗰度都試過，都係嗰啲教堂啊、神佛廟啊咁樣。佢哋冇啊，仲有觀光啫嘛，影下。點解我喊嘅？但係你本身係信唔信佛呢樣嘢？
我有去睇下佢哋啲經典咯，因為佛我唔係真係好少去拜佢啊嘛。佛係點講係一個覺悟之人啊。你係 study 佢留低嘅一啲文獻、一啲知識咁樣啦，去令到你成為一個 better，一個更加好嘅人，而唔係你裝香俾阿原來佛祖咧，佢唔理你㗎，即係佢俾咗本書你，呢個係你人生嘅說明書，你睇咗你咪識用咯。你問我唔會幫你讀書㗎嘛。反而係咁樣咯，我覺得幾特別。突然間講起咁認真咧，我有啲唔習慣啊。係，我都係望翻落去啊。係，施主，你離我越近，我離佛就越遠。又好似係煙燻嘅三文魚，煙燻三文魚上面有啲蟹子，係咪啊？蟹子呢隻又係佢蟹子係唔同平時嗰啲顏色嘅喎。佢應該有醃過。哦。啊唔係，佢要蒸啊，要蒸過啊。點樣整？啲觀眾話執我自身。人哋嗰啲蒸咯，唔係醃咯。我唔明有乜分別咯，係咪啊？呢個咧係睇到咧，佢個邊係熟咗咯。啊，有噴槍噴過嘅。係啊，試下先。你做個包先。呢個係恩拿魚啊。佢本身你做咩啊？等你講啊。係啊，搞到好緊張啊！大家未幫我評分。嗱咁咧，我突然間諗唔到。係因為佢本身係佢煙燻咗呢個湯嚟，煙同埋嗰個魚枝咧，嗰個配合咧就會激發到係更加嘅濃，同埋更加 stay 喺個口度 after taste 係更加多嘅一個香味出嚟啦。因為其實佢又唔係話好鹹，但係又好似蟹子好香啊！蟹子嗰啲味，即係佢未必有落鹽，就係用咗啲蟹即係調味咧，所以佢個鹹度係啱啱好咯。我食完之後咧，我停咗陣咧，但係嗰陣煙燻嘅味都仲留喺我口度咯。見你近排 IG 係咁粗嘢，粗嘢，健身粗嘢，我因為次次鋪親咧，鋪親嘢都會有觀眾 DM 我個 Facebook 鋪相啊，你睇咗未啊？啊真係㗎，有呢真係會 send 俾你㗎？會啊！咁大啲，我叫我啲觀眾交功課啊，有時交功課，佢哋要交功課。通常咧女仔做運動咁勤力都係因為失戀啫。失戀咩？失咗一排啦，係啊。唔怪得知今日3月14運動出嚟啦。有冇準備好再戀未？嚇，再戀未？你諗住操到點樣啊？定係真係 keep 住做運動？我原本咧係有個目標，諗住要出寫真嘅。如果操得 fit 嘅話，但係我發現而家出都得啦。唔係啊，但係我發現咧自己控制唔到飲食啊，即係控制飲食好緊要噶嘛。我發現我依家係越操越大隻咯，即係我係大力咗啦，我增咗肌啦，但係我脂肪冇跌過咯，因為我成日都咁樣大氣大口啊。唔好收啲脂肪喎呢個。食嘢，你要邊個啊？海膽定係三文魚啊？都冇所謂。你海膽啦。你要三文魚啦。我兩個都想食添。咁你嗌完之後俾我啦。我仲開心。都係唔好啦，好啦，我食啦。邊度一個人？你黐線。你做運動，你做到自己係健康有肌肉 ，OK。發現做完之後個人係真係開心咗咯，做運動。係啊。但係我又唔係好 enjoy 做運動嘅過程。冇人 enjoy 㗎。係咩？有啲健身教練成日話咩做運動好開心㗎嚇，勁辛苦咯，擔泥咁樣。唔係你健身嗰陣時，你睇嗰啲教練，佢自己都好痛嘅。咁樣，但係佢 enjoy 嘅就係有個成果出到嚟。喺廁所度照鏡照2個鐘。哦。我暫時未 fit 到咁，但係我會覺得自己好犀利，竟然舉到啲咁重嘅嘢咯。幾多啊？邊一 part？你邊 part 咯？嗰啲女仔通常係做腳多㗎嘛。我冇數住㗎，但係望住自己啲磚咧越嚟越多咯，跟住每次都好似有啲突破。你之前都有做運動啊？係啊，我而家少咗好多。但係我要做翻㗎啦，我又我上次俾阿唐小姐幫我跌到落去92公斤之後，我而家又食翻上去98。你之前點解要無啦啦操到咁 fit 咧？我想俾自己即係起碼升一次，即係挑戰極限。係啊，我自己起碼俾自己試一次係做到一個係，因為好多男仔都係諗過係我要想變做肌肉人。但係我嗰時唔係啊，即係我冇想。我1年時間我標唔到好多肌肉出嚟，但係我起碼將自己瘦到最多最鋼條嘅咁樣。跟住睇到肌肉嘅線條。咁你 cut 得好勁喎。我都嚴格控制飲食。真係好辛苦。
我暫時都做唔到。你中意食啊嘛？我真係太中意食嘢，即係如果你俾我揀超靚嘅身材同埋食嘢，我都係揀食嘢。仲有呢個叫做吞拿魚飯嚇，好多蝦。整呢塊，咁我諗佢應該又要篤爆個蛋漿先喎。你要唔要試下？呢下都爽㗎。哇！你咁樣篤快嘅，放血啊嘛，好似唔出嚟喎。你呢個玩法又幾特別喎。挖下佢幫你揸住。挖下佢心力啊嘛。你玩完食物未啊？哦，原來呢個真係有名堂嘅，你咁樣做。叫小朋友係中意有啲咩嗰啲效果噶嘛，即係啲蛋漿係好似火山咁係啊流係啊咁樣咯。但係其實真係好嘥嘅，係啦，最好食咧就係將啲蛋漿入晒。係啊。即係你呢個係專業嘅做法嚟喎，原來。真係撈埋一齊食，一定要齊晒蛋漿、蝦同埋吞拿魚。呢個咧係我最清晰食到佢吞拿魚蓉嗰種鮮味咯。佢吞拿魚蓉今次係主角，因為咧我今日食咗咁多嘢啦，好多吞拿魚蓉都只係叫做係襯咯，但係呢個係主角咯，佢吞拿魚蓉。我本身都勁中意食吞拿魚蓉飯。冇事，好新手。乜事都冇。我諗我哋唔好逐個餸喺度食啊，我哋分散投資試其他嘢係啊，我開始有啲滯。誒，我哋試咗超多嘢喎。藥啊！有咗食。睇近啲先，邊度試起啊？呢個冇啊，魚生唔評論㗎啦，魚生咪新鮮好味耶！做唔到嗰碟喎，唔得喎。魚生做咩歡喜啊？咪要夾硬講咗嘅。魚唔係嗰個味道係成個口對咧，我鮮入性嘅唔嚟嘅。咩背晒喎已經？吹水好過啦，我哋。嗱，我見你呢排係咪都開始想拍翻多啲 YouTube 嘅嘢？係啊，之前停咗，因為懶得剪片。因為我見咧之前都係觀眾 send 俾我嘅。我話我拍翻 YouTube。有一個叫阿紅嘅人啦，佢係 send 你砌高達嗰條片俾我。哦。當然佢 send 你俾我又唔係淨係砌部高達㗎啦。不過佢擺喺心台啊！唉，原來係咁，竟然真係會長期有人 send 啲嘢俾你㗎？有啲㗎。男仔之間係會 send 嚟 send 去㗎。有㗎，我哋有 group 嘅。我有個觀眾，佢咧好神奇㗎，佢老婆唔理佢睇女㗎嘛，所以佢就用我同佢嘅 IG 嘅對話框嚟到 save 低啲女。咁佢咪長期炸你咯？係佢長期炸我，夠唔夠 send 啲咪全部都係 send 俾我，冇覆佢㗎。總之佢知佢夠唔夠，佢當我死嘅咁樣。好好笑。你明唔明啊？但我想知你有冇撳入去，佢知唔知你已讀咗㗎？佢知㗎。好過癮喎！我夠唔夠？佢真係 send 咗啲啱我口味嘅，我會俾個手指公。原來可以咁樣。跟住佢又俾個手指公我，但係我哋唔傾偈㗎。幾有好有創意喎呢個方法。因為佢老婆，因為就唔會撳入去你嗰度睇。佢之前有講過嘅，因為佢話不過你唔使理我啦，因為我老婆咩食啊，你又得俾我睇女，咁所以我攞嚟 save 收俾你即係好聰明，真係好聰明。我覺得咁多位男士，如果你哋想 save 低呢啲嘢嘅話咧，你都可以咁樣做 ，send 俾我，係唔係 send 俾我？或者 send 俾一啲你心儀嘅 influencer、YouTuber，我哋 send 俾佢哋，係啦，佢哋一定你唔識佢嘅話，佢哋會去咗陌生信息㗎，佢係會睇到你嗰段㗎。係我嗰次屎忽痕開住佢出嚟，全部都佢已經 send 咗100幾張俾我啊！咁攞嚟 save。但係佢呢個理由真係好好笑，佢好醒啊！佢話佢話因為老婆唔會 check 我同福哥嘅對話。可能呢條片出咗街之後，阿紅你小心啲。我係成日咧 IG 咧都會 send 收到人哋 send 啲下體嘅相俾我。哦。即係，唉。女仔好多嘅。唔係，即係我覺得咧最慘係有陣時我食下飯啦，真係冇心理準備，但係我有陣時又好好奇心好重。你有串燒嘅。即係你最慘係你食下飯嗰下無聊碌手機，打開哇頂，跟住成部手機拋出嚟咯真係。我係呢樣，我係試過。你應該都一定收過射停呢啲嘢㗎啦，即係停你張相，你上面有扎頭裝。呢個真係好黐線，真係唔明點解要咁做。即係有收過啦，係咪？有嘅。我都收過。你都收過？係撚屌咧！我係細嗰陣，但係我啲觀眾係即黐孖。點做到㗎？佢咧係點樣咧？我有一年我 cosplay 亂傳，無端咧有條撚樣 send 嘢過嚟俾我，我試下，我試乜嘢咧？我冇理到佢啦，即
要試下都不會佢咯。即係過多幾日之後 send 佢，我成功咗啦，跟住我睇一睇，佢望住我復臉處嗰張相射芒，跟住上邊有攤精喺度，我心哇！你講咩？你 like 咗，你 like 咗。叻仔，我冇 like 到，我唔吹呢個頭係啊我覺得我呢度你喺度睇到嘅你就睇啦。真係好黐線啊！佢真係做，今日佢其實我叫 Bobo 打飛機 challenge。其實佢好叻仔喎，佢又做到喎。唔知啊，我諗應該唔係人人做到吧？佢可能或者佢睇完其他之後差唔多啦，Bobo 出嚟。咁你其實之後你拍片有冇啲咩其他題材想玩啊？即係遊行食啊、砌高達之外。我覺得最近咧，我有個 idea，但我唔知拍唔拍好嘅 YouTube 嘅。點啊？就係我諗到咧，好似即係你有冇睇老高嗰種片啊？即係講故事咁樣。我有啊。係我平時都悶，我都開嚟睇。然之後可能我就諗到一個 soft 啲嘅版本，就係可能我拍一個我臨瞓之前或者女朋友嘅視覺，我攤喺度，跟住講一個故事出嚟，可能舒舒服服，好似同觀眾第一視覺咁樣傾偈咁樣去講故事，得唔得咧？你覺得？都好猶豫咁樣拍，有冇人睇？好似冇人做，因為好得喎呢個係。你問觀眾，你觀眾一定覺得得嘅。因為我諗到嗰個 picture 都就係即係大家唔好 expect 少少會好似哦，大家好，我是小小，今天呢我跟大家說，我唔想咁樣咯，又係啊，我想 soft 啲咁樣去講故事，好似舒服啲。喺張床度側睡，望住着睡衣，睡衣係啦，着睡衣，跟住就即係你好似瞓咗喺隔離咁啊！今日同你講啲故事啊，成咁樣。係啊，類似呢種咯，即係好似好有一個舒服嘅感覺去陪觀眾咁咯。拍啊！因為有冇乜人拍咧，我就唔知要唔要咁樣做，驚啊！但唔係即係唔需要，即係大家即係講白啲啦，少少身材好正啊，唔需要埋身材，你淨係着翻啲普通嘅。我着樽領，又唔使咁少嘢，瞓都唔舒服啊！你着翻啲扣鈕嘅睡衣得意啲嘅，好似陪伴你啲觀眾瞓覺咁樣。係啊，你一集半個鐘類似咁樣咯。哇！死咯！你會唔會睇㗎？我會睇，但係我會開住嚟瞓咯。跟住就瞓咗啦，都好嘅。咁樣佢會唔會自動唔係喎？就可以播晒成條片咯。氹人瞓覺好明顯就可以。你唔使講故事。只要我講得好悶嘅話，佢哋就會瞓着晒。唔係㗎，我睇老高我都開嚟瞓覺㗎。咩老高啊、叉檔案啊、都係老肉啊嗰啲咧，我全部睇嚟。我呢排開戰除40K 解説學瞓覺。通常夜晚咧熄晒燈，然之後聽人哋一輪嘴講好多嘢咧，係會好好瞓。係啊，我覺得你會幫到好多人。你開呢個，即係唔係講鹹濕嘢啊？唔係講鹹濕嘢啊！而家我 feel 到啊，澳門還好啊，因為澳門你好多親戚嘅朋友住得好近，好細啫嘛，你可以揾出去揾到人啊。但係我 feel 到香港其實我有啲 fans 啊，嗰個孤獨嘅感覺其實幾重。你反而我都好重㗎，其實。你可以唔孤獨嘅，你我可以唔重嘅，丟唔丟？得。啊！發生緊咩事啊？我唔知丟緊啲咩咯，但係丟緊咩啊？其實丟你唔孤獨嘅責任交俾我，唔好講唔好交住。咁但係啲觀眾佢哋孤獨嘅情況之下，佢每晚或者每2、3晚就會聽到你喺隔離同佢傾偈，吹水，一個陪伴者角色，其實起碼叫做有個心靈嘅慰藉俾到佢哋咯。其實好啊，你做功德㗎呢件事，功德圓滿耶！呢個柚子醬 mix 埋個帶子咧，呢個又係好新奇咯，我真係冇喺其他地方食過。咁我食嘅好多嘢都冇喺其他地方食過，跟住佢係好 fresh 㗎咯，嗰陣味甜甜地。咁我食咗好多海膽，其實勁奢侈咯，呢種感覺。全部都好多海膽，佢真係全部都好大劈海膽咯。唔係嗰個海膽係個 quality 係好高。係，佢唔係敷衍你咯，真係完全。62島 A5 和牛，你都係要半熟啊嘛？係啊。好的。都係好多 followers 嘅人，好靚仔，但係唔中意着上身，佢就整好多條。啊！我有睇啊！我睇啊！係用中間呢兩隻手指，佢拍到超鹹濕㗎嘛，係好 juicy。係啊。你都可以挑戰下喎，其實，不如你試下喂，冇問題㗎。有咩問題㗎？欣賞自己啊嘛，你教我嘅。你教我㗎嘛，你好靚。
佢整啲一猜麵包佢就係啦係啦，喂唔係喎，我想睇你拍一個真係好睇喎嗰隻。哦，有一地都係，今日跟你學。個牛啊，好滑啊！我今日有啲時蟲，唔好意思。咦，我都估到啦，呢下正咗。我講咪，佢係吸收到嗰個呢個關東煮入邊嗰個好甜嗰個湯咧，其實所有嘅蔬菜甜嘅精華喺晒呢個煲度，咁所以咧擺埋呢個和牛落去，浸佢2浸，啊，唔好太熟。跟住咧，佢因為入邊和牛個特點係咩咧？佢油脂分布勁啊嘛，所以佢係做到呢個入口即化嘅感覺咧。你咁上下咁樣。係咁上下得正㗎，確嘅示範。咁上下得㗎，跟住就飲落個蛋漿度。城市入口，唔好諗住係濃味啊、鹹啊之類咁嘅嘢，佢成日就係滑、新鮮、同埋入口即溶嘅一種感覺，唔係關東煮嘅蔬菜嘅嗰隻甜味，配合埋油脂嗰隻和牛香味。平時食嗰啲和牛咧，好多咧都係會睇到晒佢個紅啊、白啊係分得清楚嘅，有啲係。但係咧，佢呢個咧係分佈到平均到咧係超級粉紅色咯。係啊，好 good 啊！同埋我記得咧，我上次有食過呢個年糕嘅福袋，都係好出色㗎。試試下，你都試下。呢個係真係大牌子。哦，年糕福袋係啊。我知啊，你話呢個福袋佢嗰個佢係都係同個吸晒個汁咯，就係佢就係吸咗個湯，好係啊，係啊，係啊。跟住佢入邊就係煙韌嘅年糕咬開咗之後，因為咧佢豆皮咧本身已經吸咗個湯好夠鹹啦，咁但係咧佢年糕咧係唔吸湯噶嘛，咁所以咧啱啱好咯，就唔會搞到成件事係太重味太鹹。啊，雖然真係好飽，但係甜品係必須有。你 OK？唔 OK 啊？我覺得唔 OK 啊！但係我覺得女人嘅第二個胃係真係好犀利，精神咯，而家即刻係。係啊，呢個我上次都有食過啊，就係呢個菠蘿嘅雪巴，佢係原隻菠蘿咁樣勁有誠意，同埋真係好食，你試下，真係正嘅呢個。呢個得喎。係啊，因為我本身咧我唔中意食酸嘢，所以我會避開雪巴啊。但係佢唔酸咯，佢就好香菠蘿味咯。呢個得喎，呢個係啊，呢個係可以食嘅甜品喎。跟住試埋呢個蛋糕，佢呢個係柚子味，一個係朱古力味。我上次就係試咗朱古力味，超出色。佢係一個唔靚，佢係唔可以讚嘅，所以整唔明，唔讚得㗎呢個人。佢咧，佢係一個慕斯蛋糕啊，超濃啊朱古力味，我諗到個3秒定半秒都冇。誒，再試清楚啲先。你試下朱古力啊，其實係真係好出色喎。佢唔膩嘅喎，同埋佢又係唔會太甜咯。雖然呢句講咗好多次，但係甜品嚟講唔太甜已經係好 good 嘅。唔係佢保留到朱古力嗰隻可可粉嗰隻苦苦地嘅苦苦澀澀地口嘅口味喺個口度。佢中間嗰層咧，我以為流心，但係原來係蛋糕嚟嘅，咁樣係會即係均衡翻咯，唔會話搞成件事太甜咯。因為上面啲朱古力就比較甜，跟住下邊個蛋糕冇咁甜，撈埋一齊就啱啱好。會啊，唔好咁啦，你咁望住一齊尷咗。試埋呢個柚子，呢個係更加唔會好甜喎。喂呀！唔係，我真係唔好識形容甜品㗎咧。佢中間嗰層嗰個柚子個味咧係去到好耐喺個喉先至慢慢喺個喉定嗰個位度會滲到出嚟，係會 last 得耐，所以你係每一下你都可以慢慢去 gap 佢咯。同埋咧，成個蛋糕咧，其實白色嗰一陣佢全部都係比較淡味啲嘅，只有淡淡嘅柚子味。但係佢橙色呢一陣咧，零零舍舍咧係好重柚子嘅果汁味咯，即係嗰一陣嘢係酸嘅，但係佢只係好少拉住陣味，所以就會好。喂呀！啊，今次真係食得超飽，係撐住個肚咁樣出嚟，超級飽。然之後我哋食咗咁多嘢咯。我哋4個人食咗咁多嘢，然後埋單都係3000蚊。3000？係啊，
我覺得呢個質素嚟講係超值咯。佢嘅質素係啊，好食過平時啲 omakase 嗰啲嘢食咯。3024個人，我哋真係4個人啦。你見到話我哋2個就有 Kevin 哥哥，係啦，有一個靚仔哥哥，係啦，一齊食。我哋全部都勁飽，一定要試下呢間，我係真心覺得好食㗎。下次你再有真心講得好食嘅，叫埋我嚟得唔得啊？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啦，真係飽啦。好啦，再見啦，記得繼續訂閱同埋留言讚好，拜拜，期待你嘅床邊小故事。再見。